嗰個咧就係泰國嘅法門叫善加財嘅。我有講過話，人哋以往就係覺得泰國嘅法門都係同鬼仔啊同埋陰界嘅有關嘅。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東周網鬼靈精怪頻道，主持人威星，繼續係阿贊卡卡同我哋講泰國嘢。師傅啊，嗱，我成日都聽㗎啦，泰國各種好多唔同嘅法門嘅。係啊。近年仲有呢個泰國法科呢樣嘢。哦，係啊。出名咗嘅。係。咁究竟我哋應該點樣對呢樣嘢咧？係求啲乜嘢，或者我哋嘅手續應該係點樣做嘅咧？哇，手續啊！首先我想講翻有兩個 section 先啦。咁啊就係咧我有講過話，人哋以往就係覺得泰國嘅法門都係同鬼仔啊同埋陰界嘅有關嘅。傳統嘅諗法係咁咯。係啦，咁啊其實咧就係話俾大家聽咧，真係會有陰法同埋正法呢一樣嘢嘅。真係咁樣分嘅。係啦，咁啊首先我想講解翻我自己，從來就唔會嗌任何關於鬼法嘅嘢出嚟嘅。係啦，因為我都係用正法啊，或者會嗌神啊。咁嗌神嘅咧，就有好多時就會有幾種法門係最主要做嘅。你會見到咧，有啲大師咪成日拎住一個盤，裏邊有啲水，咪潑你哋嘅灑水啊。咁其實灑聖水咧，就係等於幫你清洗你自己咧，即係一啲嘅負能量。佢會有一個 blessing 一個祝福。咁通常咧，我自己係阿贊，我自己都會有一個嘅聖盤裏邊有水嘅。咁水裏邊咧都會擺咗一啲嘅坊間一啲嘅佛牌，咁會將個力量佛牌擺落去。係㗎，咁我嗰啲佛牌俾孔雀王師傅挑選過嘅。咁啊，裏邊會有一啲嘅可能係你哋見過㗎即係中國人就會見到好似個多仔佛咪好肥嗰個佛咧嚇，知道。咁嗰個咧就係泰國嘅法門叫善加財嘅嚇。咁另外就會咧有一啲嘅係四面神啦，記住四面神啊，唔係四面佛係啦。咁啊呢個亦都要同大家講清楚，因為四面神就真係佢喺阿修羅道，佢未上到佛道嘅，真正佢係一個四面神嚟嘅。咁啊擺四面神啦。咁亦都有啲事業嘅一啲嘅神啦，就例如可能係一啲嘅即係做成功嘅一啲嘅佛像啦，即係泰國就係叫做有一個叫做行走佛啊，即係類似呢啲啦。咁我哋又會擺喺個盤裏邊。咁個盤裏邊嘅水咧就係咧我比較喜歡用得最正嘅精準嘅。每一次咧，你頭先有問過我話，每期我咪成日翻泰國嘅，去玄廟嘅。玄廟師傅開光嘅時候咧，佢都會有一盤水，我就會將嗰盤水啲水就攞，咁啊攞完之後就即係寄翻香港。有一次我最記得咧，有一次我唔記得寄行李啊，咁啊帶咁啊水唔攞得上機，咁跟住咧就 hand carry 過去，咁啊嗰陣時我亦都有帶緊大家一齊去拜神。哇！當其時最記得咧就喺 immigration， 即係佢個就 security 嗰度咧，咁搜到支水，收尾我 stop 咗，喂擺大家，因為嗰次我係帶我個仔去，我個仔就係失察，將個樽水就擺咗落個背囊度。哇！我即時喺個嗰度灑水灑緊所有香港人。你知唔知最好笑咧？就係咧泰國嗰啲即係善信咧，或者本地人知道，哇！呢兜有唔嘢少，跟住我見到嗰個前面幫我哋睇緊嗰個即係叫做 scan 嗰人咧，佢伸緊個頭過嚟，即係佢都想叫我尖啲，因為一定係喺啲大德高僧度攞得到翻嚟先有用。咁我就自己會咁做啦。咁一般坊間嘅阿贊咧都會好似我哋咁揾我哋自己做師爺啊咁樣，就會攞佢嗰啲聖水翻嚟，咁就會開，咁就會潑俾你哋，咁等你哋辟邪保平安，想自己心想事成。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啦。咁呢個亦都係一啲正法嘅嘢嚟。咁第二啦，咁講到潑水咧，就會諗起有冇沖花涼呢樣嘢。係冇錯。係啦，沖花涼咧，基本上就係將你人嘅身，即係所有嘅唔好嘅嘢洗走咗佢嘅。係咁就裏邊咧就會係有好多唔同嘅形式啦。咁香港因為我好難幫人沖到，其實我識嘅。係咩？係啊，唔係就咁整嘅，唔得㗎，好複雜嘅。唔得㗎。坊間咧以往咧就有啲人咧就傳聞啦，話沖花涼嘅衫咧，即係沖完就要掉嘅。係嘅。係啦。咁但係咧喺我哋嗰個法門咧就唔掉嘅。係啦，點解咧？因為我哋經文咧全部都係嚟自大德高僧咁樣話俾我哋聽啦。即係我哋會係幫你沖走咗你哋自己身上面嘅邋遢嘢之後，污糟嘢就會將一啲黃菊花不嬲都係一啲招財喜運嘅嘢，咁咧就會擺喺身上咁樣幫你即係再從頭俾一啲新嘅 blessing 俾你，即係等於譬如可能你
好霉啊，好呢年，譬如可能即係算到你條命真係差得好緊要咁樣計啦。咁你沖完花涼，再落一啲咧，我哋叫做招財啊、平安啊、健康啊，同埋一啲愛情咧嘅法門落去身體裏邊，佢吸收都會大好多㗎。咁啊一般就可能外邊嘅沖花涼就係咧有一個和尚咁又同你念經，咁佢就會不停係咁念緊經，就會不停係咁做呢個動作，連啲花咁樣即係個盆水咁樣會做，念完之後咧就一盤盤咁樣就由頭淋落去，由頭淋落去就重新洗晒，你係濕晒嘅。係啦，咁但係孔雀王師傅係佢教我哋嗰啲就唔係咁嘅，有晒所有嘅聲頌啊、念經啊，有晒經繩，即係白色嘅儀式嗰啲咁樣，唔同嘅，咁就係好震撼。咁啊，其實大致上沖花涼都係幫你洗走晒啲霉運，落一啲好嘅嘢俾你咯。咁係咪真係要掉嗰啲衫咧？其實就要睇下個師傅本身要念經，佢個經文係啲乜嘢。即係個儀式係一樣嘅，但係佢念嘅經文唔一樣。例如佢只係話幫你洗走晒啲污糟嘢嘅，咁你咪要衫要掉咯。但係好似我哋咁，我哋其實念完初步會同你洗走晒啲嘢之後，後邊會不停咁落一啲好強嘅一啲福光啊。咁就叫你真係唔好掉。咁就唔應該掉啦。係啦，因為呢啲都係拜師啊，或者沖完花涼之後，我哋做好之後擺喺度，擺身上仲戴住嘅。咁呢個就係沖花涼啦。咁坊間亦都有啲人就係認識咧，就係灌頂，即係好似密宗嗰啲灌頂。係啦，咁大家其實大致上同出一竅都係灌頂，但係喺泰國嘅法門裏邊灌頂比較多姿多彩嘅。點樣咧？係啊，有咩咁？嗱，例如可能露絲灌頂啦，即係露絲呢個老師啦，喺我哋見到佢就係會俾賜你智慧啦，象神啦會俾一啲嘅財富啊，或者俾聰明，即係譬如可能學，其實你知唔知學生仔讀書帶象神都係好有用。露絲象神即係呢啲係同歸類㗎啦。咁有個叫夏魯曼嘅一個猴神啦，猴神就會灌頂啦，咁佢亦都係戰無不勝嘅，即係所做嘅嘢好多都係會能夠成功啦，係啦。灌頂都係喺個頭度搏落去咁樣。唔係，佢個其實係一個即係一個好似模，即係好似一個模型，但係佢係用一啲嘅木紙去做一啲雕刻啊，咁就會譬如嗱，如果我係師傅，我喺上邊你嘅櫃度，咁我就譬如念經文，咁我就會灌頂，即係等於嗰個神去 protect 你咯。明白。係啦，咁呢一度咧，我亦都講翻正神係可以灌嘅。咁有啲人咧係做叫陰法嘅咧，都有得灌㗎。有㗎，已經新出到有得灌啦。以前係冇嘅。陰法點啊？即係灌，容許我咁問，灌隻鬼落去啊？係啊。嚇，咁即係幫到財運？係啊，嗱，點解會有啲人會咁中意拜鬼咧？咁點解神？我拜神咪得咯，拜佛咁得，做乜我要請鬼咧？嗱，你要記住神佛佢要係服侍好多人嘅，係，同埋佢亦都會計下你個福報夠唔夠。即係例如可能喂嗰條友成日都作奸犯科，又殺人放火咁樣，你又過嚟請我俾你，你又會去害人嘅。咁喺神佛世界，佢會 count off 你究竟俾唔俾？咁所以咧你拜神佛會有陣時覺得慢同快嘅原因，因為都要睇你嘅福報噶嘛。即係如果可能你做好多善事，做好多福德嘅，咁神亦都見到你本身你個心係即係存於正念，或者係原來我賜財富俾你，你會攞翻啲財富去幫助別人，即係唔係捐錢啊？其實我成日話做功德唔係捐錢，做捐錢呢個功德係最 under 最低嘅，即係譬如你身體力行，譬如可能話，喂，我見到可能小朋友需要幫助嘅，你買一啲衣服或者帶佢去讀書，讓佢學習，等佢自己將來有成就嘅，咁呢啲都係大功德嚟嘅。或者建廟啦，即係你知道廟宇亦都會去傳遞好多好正面嘅信息啦。咁所以咧，其實喺個正神上面睇咧，就係覺得睇你有冇福報賜俾你快唔快嘅啫。但係鬼就唔一樣啦，因為我一個服侍你一個，而且鬼你要諗下佢未死之前佢都係人，即係等於咧，其實係因為我有啲嘅師兄啦，咁佢哋都有，其實佢哋都會帶定一啲鬼喺身邊。我冇嘅，我完全冇。咁佢哋會養鬼咧，其實佢好似一個公司咁樣嘅。你做得多，我咪出糧俾你，我咪俾飯你食咯。咁例如就係話你鬼嘅話，你嗌得佢多，佢會幫咗你手咯。但係某程度上，你越供得佢多，因為佢近得你多嘅話咧，咁佢會即係攝取你嘅陽氣。咁你灌頂灌陰靈同鬼上身有咩分別啊？
係，你講得啱啦。但係點解啲人會拜鬼咧？就係因為佢哋咧，例如係佢哋嘅願望比較喺神佛裏邊唔會接受，例如一啲小三想斬走個大婆啦，搶人哋嘅老公啦，又或者係撈偏門啦，想攞大橫財啦，即係其實呢一啲都係唔應該即係發生。咁係咪一定會有後果嘅咧？嗱，我咪講咯，你灌個鬼，嗰個鬼成日喺你身邊，仲要咧你成日要養住佢㗎，你唔係咁簡單嘅。譬如你食餐飯，你見到有啲人如果唔係祈禱啊，即係你自己分辨啲人係咪養緊鬼個樣，黑掹掹啊，即係即係氣場好奇怪㗎啦。總之就係你覺得覺得佢好唔舒服。如果你即係同台食飯見到佢咧唔喐嘅，突然間即係你哋食先佢食，你個個食緊佢都唔喐，因為佢叫緊佢自己養緊嗰隻鬼食飯。因為呢度係有一個即係嗰個你會見到佢啦。咁啊，你好多呢啲嘅即係小環節你做漏咧，其實鬼都會唔妥。嬲嘅嬲啦！第一，第二佢成日近身喺你身邊，佢都會吸取你嘅陽氣。佢越嚟越強嘅時候，有陣時咧你自己越嚟越弱咧。有冇聽過坊間成日話反噬？就係呢一種嘅個案啦。因為我自己都處理過好多關於即係有人請咗鬼用緊鬼牌啊，或者落咗一啲鬼嘅法門啊。嗱，好多時咧media 會有啲廣告啊，咩譬如咩墳場法叫你點解要買個豬頭噴啲屍體啊？即係其實我自己咧，咪話我跑過廟咁耐咧，你估我冇睇過呢啲畫面咩？我直頭落過墳場睇過，跟住有一個阿贊啦。死啦！嗰個叫做阿贊威啲，我唔知普通話係咁嗌啦。咁啊，佢係一個好肥嘅師傅，佢專做嗰啲墳場法，因為佢真係會即係去街市度買完個豬頭啊，翻去因為佢要俾鬼嘅，因為鬼好中意啲嘢㗎。咁另外咧，佢做嗰個法門咧就落好多玫瑰花，呢啲都係一啲搶人嘅法事，含住嗰個豬係噴晒人哋嗰啲相啊。因為而家落降頭好簡單啊。好簡單嘅落降頭，點解以前我哋落降頭要揾個人嘅年月日，又要佢個相係咪先？以前就咁樣㗎嘛，因為隻鬼要認住佢樣。而家點樣啊？好簡單，我上你嗰個 Facebook，上你個 IG，我揾你嘅嘢全部都揾得到㗎啦嘛。咁就落到㗎啦，落到，所以我而家成日處理好多咧，就係嗰啲小三打大婆啊！突然間唔知點解個老公咧，好似咧翻到屋企咧，有陣時正常，有陣時唔正常啦。通常咧，你另外一半咧，如果俾人哋落咗一啲呢啲咁嘅陰法咧，即係叫做墳場嗰啲叫降頭法咧，係會一時正常，一時唔正常，因為對方要請一個我哋叫實體靈啊，因為泰國已經去到咧，佢商業化到咧，將一個靈咧可以分割幾次嘅分靈㗎啦嚇。咁但係咧，佢有個我哋叫做實體成個靈咁樣，佢會請嗰個女鬼過嚟喺你側邊，喂，你要掛住我多啲，你掛住我多啲，不停係咁騷擾佢，所以佢有陣時會好唔正常。但係當個女鬼忙啊嘛，因為個師傅真㗎，個師傅好忙啊嘛，佢喂我又接咗第二單喎，咁佢又要跑去第二度嘅時間咧，係啊，咁嗰個男嘅咧突然間會正常冇嘢騷擾住啦嘛，冇嘅。如果你發現自己身邊咧，即係譬如可能即係遇到而家呢三角關係，突然間可能另外一半會好似好唔正常，9成9咧都係即係你見到佢個眼神啊，或者佢個行為突然間會變得好時唔好咧，就基本上都可能會分分鐘中咗呢啲嘅法門。咁你就幫啲客人解呢件事啦。係㗎，因為有一樣嘢好好嘅，我就做正法嘅。咁啊，我從來都唔肯，即係我有3不做㗎嘛。心術不正唔做，搶人老公唔做，跟住之後就不勞而獲唔做㗎嘛。即係不勞而獲嗰啲仲過分㗎嘛。所以其實我好唔中意嗰啲咧，有陣時喺 Facebook 見到，哇！我又中咗唔知幾多錢啊，我帶咗個佛牌好勁啊咁樣，唔會不勞而獲嘅，就係因為你肯定係用咗鬼，你先至會咁容易中偏財嘅。